唔係佢緊個美團啊，哥哥。唔係三米點評下啦，因為呢個問題我覺得你都幾專業下㗎。三米啊，美團哥，你講下。點講咧？係其實佢覺得唔係好清楚嘅，講真句啊。點唔清楚啫？成件事我都聽先聽楚咯。唉，有啲嘢講老實話，你聽到就話係咁啫，但係咧真實係點咧，就未必都知道嘅，明白啊？咁佢真實係點樣咧？如果你自己認為係咯，係，咁又跟住又知道啲乜嘢咧？係咪先？嚇？咁你想我點樣評價咧？咁以你自己嘅思想咯、邏輯思維嚟諗下咯，呢個男嘅到底係咪咁樣嘅情況咯？咁樣。唔係喎，啱啱你上嚟嘅時候，你點評到好犀利下嘅喎，你又連阿 Sam 哥都點評埋嘅喎。啊，你講下。嗱，你咁你不如連我都點評埋。係啊，我夠膽講㗎。咁你不如講下。我夠膽講㗎。唔係你夠膽講，而係你點評人哋上嚟講説話嘅時候，咁你又話人哋嗰啲係點樣去呢個糊塗姐姐，即係教佢呢個辦法點樣去叫翻佢老婆大佬翻嚟就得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連阿 Sam 哥點評埋，阿姐，你講。阿姐姐講實話嗱，就係我當時咧，啱先咧我就好唔開心。唔係喎，嗱你聽我講，我冇責怪你。嗱你聽我講，你唔好誤會，我冇責怪你。你唔好誤會，我冇責怪你。咁我又想聽下你又點評下咁樣咯。呢個哥哥應該點樣做，或者即係評論啲人又點樣咁？其實真係對唔住啊，因為真係我真係對呢啲呢事我就唔係幾上心嘅。唔係，其實佢純粹上嚟咧就係講個外賣嘅啫，係咪？咁唔好咁講，本身已經夠餓啦，你唔好講外賣。加埋小圓5個一齊入芳村啦，不如一齊入芳村啦，5個啦呢個。又有芳村，你一陣間又芳村，一陣間又南朗，唉，講老實話，我同三米呢個哥哥，小圓咧，你知芳村咩意思啊？三米呢個，我想問下你知唔知芳村係咩意思？唉，芳村講老實話咧，就係即係如果你可能唔好清楚，係真係最早嘅，即係我問下你啊，我問下你係咪可能係食宵夜嘅地方？係咪可能係食宵夜嘅地方啊？講咩啊？唔係啊，其實佢明嘅，一針見血傻，佢樣樣都明嘅，佢只係心情唔好嘅啫。呢個靚仔。你又講芳村，你點個外賣？我梗係知啦。喂，咁你芳村，你有冇試過？你講實話嗱，我年紀肯定大過你嘅。你有冇試過喺芳村嗰度啊？我問你啊，你點個外賣？你點個外賣上嚟直播間度講，你收唔到外賣，關直播間差事咩？我哋去邊度揾一個外賣俾你啊？你話我又唔知，我又唔係話炒外賣跟住賣。靚女啊，靚女，唉，其實你真係誤會啦，唉，我邊有可能為咗一個即係外賣就咁樣啊上咪又要講嗰啲咁嘅嘢咧？邊有可能啊？好啦，你點評1米啦，你諗下，點評1米冇錯，唔好扯呢啲咁嘅話。Sam 哥你講啊，呢個話題我真係唔識評啊，Sam 哥。唔係佢話要練佢老婆上嚟先㗎，我講啊肯定係呢個男嘅，即係窮心未盡，色心遊戲咧，已經包括咗所有嘅，即係揾兩分錢啊，鳩鳩屎屎嗰啲學人金屋藏嬌啊！你話你嗱阿1米。阿匿名阿哥哥嗱，我擺明你嘅心思就好明顯嘅，你係對你前任係放唔落手，係咪係想湧入懷抱嗰隻？即係人哋。咁我依家問咗，你聽我講好唔好？假如